係玩具胡桃夾子同埋小主人史高治嘅故事。25號聖誕節，小主人史高治收到好多禮物，堆到屋企都唔夠位放。佢望咗望，最後揀咗份紅色嗰份禮物。佢細力咁拆開花紙，好似拆寶藏咁。哇！驚喜啊！原來係玩具胡桃夾子。佢笑到嘴都合唔埋，佢開心到不得了，舉起胡桃夾子跳嚟跳去。26號嗰晚，佢同胡桃夾子一齊坐低開餐。你睇下台面擺咗幾多好味嘅嘢，有燒火雞、聖誕布甸同埋好多甜嘢，好豐富啊！27號晚，佢同胡桃夾子走出去，堆咗個大嘅雪人，玩到唔想返屋企。28號嗰晚，窗外落住雪花，小主人坐喺床邊，拎住胡桃夾子，細聲講故事。你其實係一位英勇嘅士兵，要保護大家，打敗嗰班老鼠兵團。到你贏咗之後，就可以同公主一齊開心生活，日都笑哈哈。胡桃夾子好似聽得明咁，直企好，準備出發去冒險啦。去到29號晚，小主人史高治笑住話俾胡桃夾子聽：你係士兵，梗係要識騎馬啦。話口未完，佢已經將自己最錫嘅獨角馬 Pony 送俾胡桃夾子。去到30號啦，史高治戴住聖誕帽，拎住玩具手槍，帶住胡桃夾子，騎住 Pony 衝入雪地，準備大戰玩具老鼠兵團。佢笑住同胡桃夾子講：今日你要學識點樣騎住馬去打仗，面對呢班老鼠兵團，千祈唔好怕，因為你係最勇敢嘅士兵。胡桃夾子砰，全部老鼠兵團都俾佢打低晒。小主人史高治大聲咁話：胡桃夾子，你勁過超人啊！31號晚，小主人史高治同胡桃夾子玩咬手瓜，玩到入晒神，唔小心太用力，胡桃夾子左手粒螺絲，咔啦一聲就跌咗出嚟，手就唔喐得。史高治當堂呆咗，佢抱住胡桃夾子，唔知點算。佢望住火爐上邊個月曆，見到今日係31號除夕夜，心裏面知大部分維修鋪都閂咗門。不過佢唔理咁多，決定要出去嘗試搵人整返好胡桃夾子。唉，真係啊，所有鋪頭都關晒門，睇嚟真係冇辦法。佢抱住胡桃夾子，好傷心咁行返屋企。經過黑森林嗰陣，唔小心俾個石仔棘親，哎呀！一手就將胡桃夾子拋咗出去，跟住仲暈咗添。胡桃夾子就俾佢拋到好遠。佢醒返之後，立即四周圍揾，但係揾咗好耐都揾唔到，忍唔住喊咗出嚟。就係咁，胡桃夾子就一直留喺黑森林裏面。佢每一晚都望住個月光，望下，連啲鬍鬚都冇埋。小主人史高治就晚都望住個窗，希望胡桃夾子會返嚟。望下，連鬍鬚都生晒出嚟。到最後，佢連聖誕節都討厭埋。小主人史高治同玩具胡桃夾子嘅6日友誼就咁樣完咗啦。胡桃夾子到底可唔可以走出黑森林，揾返小主人呢？想知嘅話，就記得嚟睇《Rudolph 聖誕歷險記2025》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今次仲設有親子工作坊，同各位大朋友小朋友一齊玩親子遊戲，做小手作。而家仲有套票優惠添，可以一家大細同埋啲好朋友一齊睇啊！到時見啦，預祝大家聖誕快樂，Merry Christmas！